你敢相信嗎？距離沙田地鐵站15分鐘嘅車程，價單6字頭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大社區大戶型嘅大精裝現房啦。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華恩節，我係主持人思思。今日咧，思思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珠江世貴悅城啊呢個樓盤啊。咁依家現時我哋鏡頭可以睇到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依家喺賣緊嘅3期嘅呢個樓下啦。我哋嘅售樓中心咧，就喺我哋依家對面嘅呢個位置嚇。大家可以睇到啦，依家世貴悅城依家呢邊3期底下嘅呢啲商業咧，基本上都係已經開咗㗎啦。咁我身後呢邊咧就有呢個怡之多生活超市啦，旁邊有呢個雪糕批發啊，我哋嘅理髮店啊，前面少少咧有我哋嘅港式茶餐廳啦，對面啦呢邊有呢啲藥店啊，包括我哋呢啲飲食嘅飯店都係有㗎啦。咁平時咧我哋嘅業主生活喺呢度啦，我哋落樓嚟買啲肉菜啊，或者食個飯啦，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我哋如果係去到附近大概10零分鐘左右嘅車程之內啦，我哋都係可以去返大灣嘅萬達廣場啦，或者係去到比亞迪呢邊嘅6大商業區啦。咁呢邊嘅生活咧，其實都係非常方便嘅啦。最重要嘅咧喺呢邊現時啦，我哋對於港人，我哋如果係考慮呢個地鐵交通嚟講嘅話咧，呢邊真係非常之方便啊！我哋世貴悅城呢邊咧，我哋坐車到沙田地鐵站15分鐘就可以到嘅啦。如果趕時間咧，我哋喺門口打個滴滴10蚊雞左右，個價錢啦都係比較平㗎啦。如果係我哋唔趕時間咧，我哋行到門口啦，呢邊接駁嘅係大灣嘅主幹道龍海2路，我哋喺前面呢邊嘅公交車站珠江東岸啦，或者係喺鴻泰花園啊，我哋坐翻呢個公交車 M187 或者係266號公交車咧，我哋就可以坐到沙田地鐵口啦。加上我哋等公交車嘅時間，或者係行到路邊嘅時間咧，大概就20幾分鐘，都係非常之方便。公交車咧就2蚊雞，所以對於我哋返港嚟講，呢個成本咧要話係非常之低啦。依家現時嘅話咧，我哋呢個世貴悅城啦。價單嘅話係6字頭嚇，帶埋裝修，而家全部都係現房啦。我哋總價嘅話咧，喺70幾萬到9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邊109方到138方嘅呢個大積嘅戶型啊。介紹完周圍嘅呢個環境啦，咁我哋就帶大家一齊去睇下係點樣嘅呢個屋苑啦。好啦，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世貴悅城嘅呢個沙盤嘅位置啦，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咁我哋世貴悅城嘅開發商咧係屬於珠江集團嘅。咁珠江集團咧係從1993年開發到依家係有30零年嘅一個時間啦，都係一個老牌一個開發商。咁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珠江悅城呢個項目咧，喺我哋大澳灣呢邊開發咗啦，都係有10零年嘅一個時間啦。屬於一個非常之成熟嘅呢個社區啦，成個屋苑嘅話咧，佔地係有60萬，建築面積咧係有120萬㗎，所以都係屬於一個百萬大盤啊。現時我哋依家售樓中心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住宅區呢邊啊，我哋沿住呢個門口呢條輔道嘅話咧，出去咧就係接駁大澳灣嘅主幹路龍海2路啦。咁依家目前咧，我哋世悅城啲前面嘅別墅區啦，呢邊已經全部係賣晒咗，交咗房㗎啦。平時如果我哋搭公交車咧，我哋可以喺龍海2路呢邊嘅珠江東岸站，或者係行到前面少少呢度嘅鴻泰花園站去坐呢個公交車，即係 M187同埋266號公交車啦。咁依家講翻依家嘅住宅區呢邊咧，一共係分為有4期開發嘅，直至到目前嘅話咧，一共係已經開發咗有30棟嘅住宅啦，只剩翻最後4期呢邊9座係仲未開發嘅嚇。我哋依家睇翻依家已經開發完嘅1期、2期、3期呢邊啦，係已經有配套咗一個幼兒園啦，同埋一個實驗學校嘅。包括留低嘅呢啲商業已經全部整好晒啦。咁依家賣緊嘅呢個住宅咧，主要係3期嘅最後一棟啦，即係我哋嘅13棟呢邊啦。3棟呢邊咧，佢係有2個單元㗎，每個單元咧係2梯4戶啦。依家呢個位置咧，相信大家都比較關心啦。呢個世貴悅城依家賣緊嘅住宅，咪離高鐵呢個軌道好近啊，其實都唔係嘅嚇。咁我哋喺沙盤都可以睇到啦，前面佢係隔咗有2排嘅呢個住宅嘅嚇，所以對於我哋高鐵嘅呢個噪音影響咧，都係會比較少嘅。我哋依家現時啦賣緊嘅主力戶型咧係有109方嘅3房2衛同埋139方嘅4房2衛嘅。跟住我哋就一齊去到示範單位，帶大家睇下
好啦，我哋依家咧都係帶大家入到四圍月城呢邊嘅內園啦，帶大家行下。依家鏡頭都可以睇到啦，成個花園呢邊嘅綠化啊，包括配套嘅設施咧，都係已經全部整好晒㗎。呢邊就係小朋友玩嘅呢啲遊樂設施啦，同埋我哋嘅呢啲健身設施啦。咁中間呢度咧係做咗個比較大嘅呢個陽光大草坪啊。平時我哋食完晚飯啊，屋企嘅老人家或者小朋友，或者係有養咗寵物嘅我哋嘅貓貓狗狗啊，嚟散下步放下風啊，都係好舒服噶啦。依家現時啦，成個我哋3期呢邊咧都係全係交樓咗嘅啦，一共係7棟住宅同埋1棟幼兒園啊。呢邊嘅樓間距咧，同樣都係做得非常之闊落嘅。我哋目測嘅話，差唔多都係幾乎有達到70-80米以上嘅樓間距啦，所以呢個光線啦，都係會比較之開揚。而家我哋主力售緊嘅咧係旁邊嘅呢個13棟嘅位置嚇。現時咧，我哋嘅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咧係做喺我哋嘅12棟呢邊嘅。2棟嘅戶型咧同13棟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陣間咧就去到12棟上面咧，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呢個示範單位嚇。目前睇落嚟咧，依家內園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依家現時1樓啦，雖然係架空層啊，依家咧都係擺咗比較多嘅呢個電機，所以呢個咧我個人覺得有少少唔係幾規範啊。好啦，咁我哋依家先上到示範單位啦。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12棟呢邊嘅示範單位啦。咁呢一棟嘅戶型咧同埋13棟咧係一模一樣嘅面積同埋格式嘅嚇。先帶大家睇下我哋依家現時嘅呢個位置咧係3層嘅位置嚇。總層高咧呢邊一共係有33層嘅。現時咧呢邊係2梯4戶嘅呢個分佈，2部 lift 嘅位咧就依家喺 CC 嘅右手邊呢度啦嚇。4戶嘅分佈咧喺前面2戶咧係109嘅，2個側邊位咧就係138方嘅啦。依家現時咧，我哋先帶大家咧一齊去睇下呢一套109方嘅啦。呢一套我哋現時睇到嘅呢個咧，都係開發商嘅呢個裝修嘅樣板。軟裝係冇嘅，但係硬裝係一樣嘅。咁首先我哋可以睇到啦，呢邊開發商交付嘅呢個一個光製嘅呢種木門嚟嘅，公製門嚟㗎嚇。咁同樣都係有智能嘅呢個門鎖㗎，鎖匙同埋撈卡呢啲都可以用。顏色嘅話咧，就係呢種係木色嘅，都係比較清新嘅。咁入門呢個位置咧，預留咗有一個玄關櫃嘅位啦。咁到時候我哋可以做翻個鞋櫃。開發商咧呢個係冇帶㗎嚇。跟住入嚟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啦喎，哇！呢個109平方嘅呢個客廳同埋餐廳位真係非常之闊落啊！個係餐客廳一體嘅呢個設計嚟嘅。跟再帶大家去睇翻客廳，我哋先睇翻個飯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咁飯廳呢度嘅話咧，我哋鏡頭可以睇到啦，開發商依家係擺嘅一個4人位，但係其實我哋坐6個人咧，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廚房呢度嘅話咧，係做嘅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咁開發商嘅裝修咧係包咗有我哋廚櫃同埋油煙機啊、消毒櫃3件套㗎嚇。咁用嘅呢個品牌嘅話咧，就係方太啦，或者係老闆呢個2揀1啊。啱先都係問咗有 sales 嘅。下邊呢度咧，旁邊呢度咧就係擺嘅係呢個雙槽位嘅洗菜盤啦。旁邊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咗呢個雪櫃位。廚房呢邊嘅推拉門咧都係用嘅呢種係木質嘅。種比較闊啲嘅邊啦，我哋再睇翻客廳嘅呢個位置嚇。姐姐今日嚟到咗四季月城嚇，睇到呢邊嘅戶型，俾我嘅感覺就係大。我哋大家可以睇到話，成個呢個客廳啊，有差唔多4.2米嘅呢個開間啊。現時我哋講緊啦，喺成個片區3房可以做到4.2米開間嘅，應該只有呢一個屋苑啦。咁我哋出嚟咗咧，仲有帶一個7.米幾嘅大露台啊，鏡頭可以掃到呢個露台嘅呢個位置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露台真係非常之舒服嘅。我哋客廳嘅呢個露台咧，同埋我哋呢邊嘅睡房呢間房咧係通埋一齊嘅。我哋如果係平時晾衫嘅話咧，呢邊咧我哋可以選擇一邊咧用嚟晾衫啦，另外一邊咧我哋做個景觀露台啦。咁同時咧呢邊都係一個凹位，又預留咗我哋可以擺個家政櫃啊，或者係洗衣機嘅呢個位置啦嚇。咁第二種方式嘅話咧，我哋都係可以選擇啦，將呢個房間騰出嚟嘅。鏡頭可以掃到呢個位置啦，就可以睇到。咁我哋客廳嘅呢個露台咧，同埋
地旁邊嘅呢一間睡房咧係夾埋一齊嘅嚇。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做個長輩，同樣我哋依家現時可以睇到開發商擺嘅呢個床嘅話咧，大概啦係喺1.23米左右嘅定製床啦。咁同樣都係做到3邊落地嘅。咁如果我哋要將呢間房褪出去咧，我哋都係可以選擇將呢個推拉門 book 咗之後咧，出邊全部封個窗，將呢間房咧褪出去啦，至少都大到有3個方左右嘅啦。如果覺得呢間房夠用咗㗎啦，咁呢邊我哋仲有個長輩房啦。早晨啦，我哋喺呢邊出去可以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啊，都係非常之舒適嘅。跟住我哋睇翻其他嘅位置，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間兒童房啦。咁到時候咧呢間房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辦公房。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我哋做間兒童房。我哋隔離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呢一個洗手間嘅話咧係做嘅乾濕分離啦。咁開發商呢邊嘅話咧都係幫我哋做好咗我哋嘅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隔斷㗎啦。呢種係推門式嘅嚇。咁呢邊就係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同埋鏡櫃嘅呢個位置啦嚇。毛巾掛咧，開發商都係有做好嘅，所以呢個咧就比較細節啲啦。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啦。主人房咧同樣呢邊都係有做埋咗洗手間嘅呢個位置啦，乾濕分離啊。空間嘅話咧，其實都係比較闊落㗎啦。跟住我哋鏡頭咧就睇翻主人房呢邊嘅空間，成個主人房呢邊嘅面積咧大概係有12幾個方左右嘅嚇。咁開發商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呢張床咧，大概1.5米左右嘅，同樣都係做到咗3邊落地啦。咁呢邊嘅飄窗位咧係唔計面積嘅，不過嘅話咧，因為下邊係 AC 位，所以係唔可以 book 到嘅嚇。咁整體我哋睇落嚟嘅話咧，109個方呢個面積嚇，做嘅呢3間房嚟講嘅話咧，都係比較闊綽嘅嚇，特別係中意大客廳嘅話咧，呢個戶型你睇到咧，肯定就會中意嘅啦。咁現時依家賣緊嘅咧，除咗呢個109方咧，仲有一個130方，都係今日我首選推薦俾各位觀眾朋友嚇，跟住我哋一齊去睇睇。好啦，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138方嘅示範單位嘅呢個位置啦。現時我哋睇到嘅同樣呢個裝修咧，硬裝都係我哋嘅家父標準，軟裝就係啲家私墊、梳化呢啲就冇帶㗎嚇。咁大家依家可以睇到啦，呢個單位咧係做嘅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嚟㗎嚇，而且參客廳嘅呢個位置咧都非常之闊綽嘅。我哋一個位置嚟睇，首先我哋先睇下呢個位置。入門呢度咧，138方嘅門口咧就喺呢度啦嚇。咁同樣都係做到獨門獨戶嘅，同我哋嘅其他嘅隔離鄰居呢啲咧都唔會互相干擾到啦。咁旁邊呢度咧，到時候我哋可以做翻呢個玄關櫃啦、鞋櫃位啦。咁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呢間睡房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有差唔多11、12個方左右。而且咧呢個房間同我哋嘅客廳嘅露台咧係連埋一齊嘅。咁將嚟咧，我哋都係可以做翻個長輩房嚇。喺呢邊嘅話咧，空氣都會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再睇翻啦，左手邊咧就係我哋飯廳位啦。飯廳呢個開間咧係2.8米左右嘅，但係長度咧係有3.4米嘅，所以成個飯廳位咧就非常之闊落啦。我哋可以擺埋個圓台啊，就一家人喺呢邊食飯，同堂3代，我哋又講緊都冇問題。喺我哋飯廳旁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呢度咧係做嘅一個 L 型嘅廚房，咁旁邊咧都係預留咗我哋嘅雪櫃位啦。我哋擺個十字門啦，或者係雙開門嘅雪櫃都係完全冇問題㗎。好啦，我哋再睇翻客廳嘅呢個位置。客廳呢邊嘅話真係非常之舒服，成個客廳咧有4.3米嘅一個闊度。而且咧，出邊呢度仲帶埋一個大露台。咁我哋啱先睇到啦，第一間睡房嘅位置啦，同埋我哋嘅客廳呢個露台咧係連埋一齊。成個露台位咧就有7.6米嘅一個長度。咁呢種大露台位嘅話咧，就非常之方便我哋一邊嚟晾衫，一邊嚟作為一個景觀露台啦。好啦，我哋再睇翻其他嘅睡房區嘅情況嚇。喺我哋客廳旁邊啦，呢邊就係第一間洗手間啦。同樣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到2.幾米嘅一個長度乾濕分離嘅。左手邊咧，呢邊就係第二間睡房啦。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嚇，都係可以擺到1.5米嘅呢個床嘅。跟住入嚟嘅第3間房咧，就喺我哋第一間洗手間旁邊呢度啦。我哋呢度嘅房間咧，大概係8個方左右嘅。呢邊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辦公室啦，或者係書房嚟去用啦。
咁跟住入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啦嚇。主人房咧呢個空間，大家可以睇下鏡頭，差唔多係唔包洗手間咧。呢個主人房咧係有接近18個方左右嘅。咁現時我哋依家都係可以睇到啦，開發商呢邊咧仲擺咗我哋嘅梳妝台啦、三邊落地嘅呢個床啦，同埋呢個飄窗位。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到時候如果係我哋要擺呢個衣櫃咧，我哋可以選擇參考翻開發商呢邊嘅一個擺放嘅位置。喺呢邊咧，我哋做一排呢個衣櫃位啊。所以呢個長度咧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嘅呢個洗手間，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洗手間擺咗一個大浴缸，而且咧我哋嘅洗手台嘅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咗延長嘅。咁如果有女士，我哋擺啲雜物同埋呢啲收納嘅話咧，呢邊就非常方便。正常我哋嘅洗手台可能就咁長。所以呢個138方嘅話咧，係可以做到係4房2廳2衛啦，而且每間房同埋客廳露台嘅位置都非常之舒適啊！咁大家依家現時可以睇到啦，世貴悅城呢邊嘅屋苑啦，依家109方係做到3房2衛，138方咧係做嘅4房2廳2衛嘅。咁從我哋面積嚟講咧，其實佢嘅實用率咧唔算係特別高嘅。因為依家市面上啦好多3、4房我都知道啦，大部分可能90方、100零方就可以做到啦。但係嘅話咧，我哋如果係同樣嘅呢個面積咧，係絕對冇可能話做到咁大一個客廳、露台或者係房間嘅。所以每個戶型咧都係冇10全10美嘅。咁世貴悅城呢邊俾到嘅大家嘅呢種體驗感咧係會比較好嘅，因為如果係我哋買個90方嘅呢種3房，佢肯定會比較焗，會比較緊湊嘅。咁呢邊嘅戶型咧就係非常之舒適啦，無論係我哋做3房或者係4房都好啦。再講翻依家嘅呢個短板啦嚇，咁有啲人會覺得啦，依家世貴悅城咧佢呢個高鐵軌道係咪會比較嘈？呢個位置嚟講啦，依家暫時12棟、13棟咧，佢距離我哋嘅呢個高鐵軌道咧，仲隔咗有2排樓嘅呢個位置，都唔係話係最近嘅呢個位置。對於噪音嘅呢個影響咧，都係因人而異㗎，唔同嘅人咧佢可以接受到嘅程度係唔一樣嘅。所以呢一個咧就要大家去到呢邊實地咧，我哋去親身咁去感受下，睇下自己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嘅話啦，依家世貴悅城我哋依家講緊距離我哋沙田地鐵口呢個位置咧，坐車大概就15分鐘嘅呢個時間。如果係我哋趕住返港去或者去地鐵口嘅話咧，我哋喺門口呢邊打個滴滴啦，就10零蚊就可以坐到沙田地鐵站啦。如果係唔趕時間咧，我哋可以行到門口呢個龍海2路去搭呢個公交車，算上我哋搭公交車嘅呢個時間啦，大概都係20幾分鐘就可以到地鐵站啦。依家目前喺成個林森片區嚟講啦，除咗大圍悅庭即係秋長白石片區嚟講啦，呢個位置可以話最方便我哋去到呢個沙田地鐵口，時間嚟講咧都係話係非常之短噶啦。但係依家價單嚟講，我哋如果係考慮3房嘅。價單依家一口價咧係6750蚊，帶埋裝修嘅呢個價錢。4房嘅呢一隻咧就6700到7000零蚊左右嘅呢個價單。同樣依家現時咧全部都係裝修好嘅現房啦，因為咧依家好多我哋都知道開發商賣嘅現樓咧係無批交房嘅，買一套裝修一套。但係世貴悅城呢邊全部都係裝修好嘅現樓啦。即係如果係我哋全款買嘅話咧，可以話當日我哋就可以攞到鎖匙，係即買即入住咁嘅一個情況啦嚇。咁另外咧，依家呢邊小區嘅物業管理費咧，相對於依家目前大部分嘅屋苑嚟講，都係非常之平噶啦，1蚊4毫3嘅物業管理費，所以生活嘅成本咧都要低好多啦。最後啦，如果我哋嘅觀眾朋友咧，你有考慮首選我哋沙田地鐵口嘅呢個交通嘅，有考慮大戶型舒適性嘅，但係咧自己手上預算又冇咁高嘅咧，咁世貴悅城呢個屋苑就非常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啦嚇。咁大家如果對於呢個屋苑咧有興趣嘅話，記得私信CC攞翻最優惠嘅價錢啦，同埋呢個完整嘅資料。如果想嚟現場呢邊睇樓咧，都係記得約上CC到關口咧去接翻大家啦。最後記得幫手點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就下期見，拜拜。